咁而家我同大家介紹下 Copper 醫生先。咁 Copper 醫生啦，佢主要咧係喺 Ottawa 呢個地區度從業嘅。咁佢係大學嘅醫學教授啊，佢係傳染病嘅專科醫生啊，佢係醫院嘅傳染病科主管，病毒性肝炎嘅項目主任，健康研究所嘅高級科學家。佢嘅專長咧係呢個新型療法嘅開發嘅。咁同時咧，佢亦都涉及佢嘅工作啦，亦都涉及監督同乙肝、丙肝、愛滋病同埋新冠相關嘅研究。另外一位醫生啦，係我哋嘅馬醫生嘅，佢係阿伯特大學愛民頓校區嘅醫學教授啦，佢係醫肝病醫學專科醫生，佢曾經獲過多個教學同埋卓越嘅教育獎項嘅，佢亦都協助建立咗首個省級嘅 MALSD 患者管理方案。佢嘅臨床專業咧係包括咗肝病同埋肝炎症嘅方面嘅內容。佢嘅研究方向啦，包括係有慢性乙肝同埋 MASLD 患者嘅臨床管理。咁首先多謝大家邀請我嚟參加今日嘅會議。嗯，咁而家目前淨講翻呢個肝病嘅話啦，我哋所面臨嘅問題啦，仲係有好多難點，我哋希望可以克服到。仲係仍然咁，因為而家我哋所使用嘅乙肝嘅藥物嘅話啦，比起其他嘅藥物啦，仍然都係比較貴嘅。咁我自己嘅病，我自己情況嚟講啦，咁我嘅病人一個月150蚊嘅呢個價錢咧，佢哋係有好多人咧係負擔唔起嘅。你淨係講食藥嘅話啦，因為呢隻藥物啦，係唔受到政府嘅醫療補助嘅，咁我希望啦，政府終有一日啦會將呢個費用啦，亦都納入佢哋嘅誒佢嘅呢個預算啦，可以幫到更加多有呢個疾病嘅患者咧，可以負擔到佢哋嘅藥物嘅。咁而家我哋藥物啦，係咪真係咁貴嘅話，佢哋係咪真係值緊呢個價錢咧？我係唔知，我係有我嘅懷疑嘅。我希望未來啦，我哋係係可以將呢啲可以進一步降低藥物嘅價格啦，令到更多嘅患者可以負擔到每一個月嘅呢個醫學嘅呢個藥物嘅 the west side. 費用。Thanks, Hinhin. 好，咁接落嚟咧，我哋將問題交俾 Kala 先生啦，伊娜 Yes, 醫生 I 啦，I 咁睇下 agree 佢 with 認為有 Kate 啲咩that the cost 睇 of 法。係 medications 啊，我覺得 is 我 a 都 big 係同樣嘅 financial 同 barrier. 同樣啦，我都係覺得而家 Another 嘅challenge I 治 find 療 is 嘅最大嘅 that 問題咧係呢個藥物嘅 getting 費用嘅。regular checkups, 咁另外一 like 個問題 going 咧，就 for 係呢個 regular 定期 blood 咧去 work 揾到醫 and 生覆診 getting 啊，定期 regular 去驗血 ultrasounds 啊，定期 is 去做超 often 聲波檢 a 查 big 啦。通 challenge 常咧，for many 誒、people 亦 that we see 都 in our 亦都我 practice 哋我 that 哋呢邊有見到好多 if 患者 they're 咧，佢 not 係冇辦法 receiving 可以做到呢一樣嘢 anti-viral 嘅。often 咁 we 如果話佢哋 ask 俾 that 唔 they 到接 follow 受唔 up 到 with 藥 the 物治 family 療啊，doctor to order the 咁話至 required 少 blood work and 至少 to 你 get 要定 regular 期咁樣要 monitoring 去做呢 done. 個定期嘅檢 And 查啊，定期覆 unfortunately, 診 often 啊，that 去 gets 到揾翻 missed 家 or 庭醫生。there's 但 some 係咧，我原來咧呢個亦都 miscommunication. 唔係咁 They do 容 it 易 for the 可以 first 做到 little 嘅呢 while, 件 and 事 then after 啊。咁 that, it's 可能有 not 啲因為 just 佢哋 not 唔係好明 not 白應該點樣做啦，或 continued. 者話係出於 So 其 I 他嘅 really 原因啦。appreciate all the 我 patience 係有啲患者咧，佢 today 係冇 talking 辦 about 法 how 係 important it 及 was to 時 get 定期得到 monitoring because that is 呢個 even if you're not 覆 treated, 診啊，that is 同埋做 really 檢查 very, 嘅。very 咁即使 important. 你係就算啦，係你而家係未需要接受藥物治療啦，但係至少你係需要定期做 Yeah, 檢查。so I 馬醫生你 agree 咧？with everyone, and thank you for 係 the 啦，我 question. 所講我嘅睇法啦，同其他 Challenges 兩位醫 is 生一 a 樣。little bit more complicated than that. So when someone go for blood test, 咁 ultrasound, 我遇到嘅情況咧，係我嘅 or 客戶啦，我啲病人啦，go 嗰啲 to 佢去做 someone 超 in the 聲波檢 city 查，to see a 佢哋 specialist, 佢哋嚟見我 it 哋 is 呢邊嘅 time 醫 off 生啦。also. 咁因為我所在嘅地 So 區係 it's 阿 a 伯 little 達 bit 啦，佢哋唔係 complicated. 咁容易可 The 以，佢哋 cost 咧 is 係 one 可以 big 去到 biggest 醫院度見醫 challenge. 生嘅。咁當然啦，呢個 And 藥物費用亦 it's 都 not 係對佢嚟 just 講係 6好 months 大 a 嘅負 year. 擔。佢 We're 唔係，talking 而且睇 2 醫生嘅 years, 話啦，唔係 and 話 that's 淨係 really 一年、end up 兩年、in the 隔 long 半 run. 年、隔一年去 So 見醫 those 生 are 一 the 次。all the 咁如果你有呢種 challenges 病嘅話啦，that 你係長期 that 好多年，你定期需要揾翻醫生 sometimes we 覆診 don't 嘅。咁有 appreciate 啲好多病人啦，from 我哋呢度嘅 physician 病人啦，佢哋 perspective. 係冇辦法可以 And 得到呢 from 方面 patient 嘅照顧嘅。perspective, they want 咁 to 你 do 從 what 醫生嘅 they 角度 want 嚟 them to 講啦，do, but 我哋希望 it 可以 might 幫 not 到更加 be 多嘅病人，possible for them 但 to 係 take time off. 因為各 And 各種 sometimes 方 maybe 面 the 嘅原因啦，係 emergency 真係 patient is 唔 sick 係 and they 太 want to 可能，或者係 just 非常 do 之 all the 困難，work 可以 just to 等 make 我 it 哋可以 easy 幫助 for 到更 them. 加多嘅病人㗎。咁 And 而家係目前所面臨嘅一啲問題。 unfortunately, in my practice, most are immigrants. 咁我所接受 And 到嘅病人，我 they 所 are 照顧嘅病人咧，佢哋多 they 數都係 don't 新移民。 really get the kind of support 而且咧，所以啦，因 actually 為新 a 移民 lot 啦，of 佢哋所獲 immigrants. 得嘅支持咧、And even 幫 they 助咧 have 係 insurance, 唔係好足 medication 夠嘅。 coverage, they may have medical coverage,
but they have a limit 同 in 埋啦， year. 佢哋 So 所 it doesn't 獲得 take 嘅 long 醫 for 療 them to 醫療保險嘅可以幫佢承擔嘅呢個醫療費用咧，係非常之有限。 That 我諗 is 啦，有另一個 maybe 有 good 可 or 能嘅 bad 方法咧，就 how 係如果我哋可以 after 通過 COVID. 網絡嘅方式 So 啊 at least Zoom we're 啊、電話 able 咁樣嘅 to 方式嘅話，好似疫情 help 期間我哋睇 reduce 診嘅方式 the 咁樣啦， challenge 就可以 for 幫到 people 更加 having to 多嘅 take 病人， time off of 可以 work 克服 to 到 drive to the 可以 hospital, 克 pay 克 for 服到嘅困 parking 難咧，就係 or and 更多病人咧， or 佢哋 get 唔需要 somebody to 話 take care of their 要 children 請 while they wait for 假， their 或者 doctor's 要appointments. 佢哋冇辦 All 法 of 真 that 係 can 親自嚟到 hopefully 辦公室嘅方 reduce 式咁 these 樣去做檢 barriers 查。 to 咁 care. 樣我諗呢種方式嘅話咧，係可以 Oh, 幫到更 but 加 there's 多 a 病人 challenge. 可以獲得 Let me just 照顧。 say after all 啊， these years, 我同意你講法，不過咧 with 其實唔係咁 firewall, 簡單嘅。 AL, 你所 if you 講 use 嘅使 them 用呢啲 helpful, 網絡 perhaps 嘅形 we're 式 solving 去 for 接 health, 網絡嘅形式 and we 去接 can 受服務嘅話 certainly 啦，並唔 completely 係人人都 virtual 可以負擔到呢個 because 網絡嘅費 I 用，唔係 sometimes 佢哋都有呢個 if 基 you 礎 do 設施係 intensively 有 all 嘅。 the time, your AOT might be quite good 咁 because 而 you're 且咧， broken 而且 down 你淨係睇診嘅話啦， and 唔係咁簡單，淨 you 係 can 睇 find 診， a 你亦都 scan. 需要做檢查。 如 You 果 will 冇 go 呢個 along 適當 with 嘅檢查，或者你檢查 the 已經好多年， participants 你都冇 or 做過 had 嘅 the 話啦， symptoms, 之前所有嘅 then 檢 you're 查報 quite 告咧係唔 reassured 可以 that 繼續所被依賴使用嘅。 whatever approach you're choosing is working. 咁喺我哋唔知道病人實際情況 Yeah, I 嘅 think 情況之下咧，我哋 So 係 I 冇 think 辦 it's 法 important to 去 be 確定 flexible 到病人 and 嘅 and 病情同埋 we 應該 we 最適合 offer. 最適合病 You 人 know, 嘅 I 治療 have 方案係乜嘢。 patients who 咁 they 我 want 嚟想 to 講兩 be 句啊， in the 我嘅病 clinic 人嘅話 every 啦，佢 single 哋咧， time. 我發現咧，我嘅病人咧係 And 佢哋每一 they'll 次 make 佢都 sure 想 that 翻 the 嚟，本 blood 人翻 work 翻 and 嚟 the 我哋診所 ultrasounds 度 are 去做 done 檢查。 no 佢哋 matter 每一 what. 次都到無論點都好，佢 Other 一定要 people 做 they 血 they 檢查，佢 prefer 一 to 定要 have a 做超 mix 聲波 of 檢查。 in-clinic and 咁而有 hybrid 啲病人 visits. 咧，佢就 They 會話 prefer to have their blood 佢 work 想 done at an outside community 佢希 lab 望 and 咧 same thing 係 with their ultrasounds. 超聲 So we 波其他 try 地方 to 做啊，驗血喺其 to 他地方做啊， respect 佢哋 that 唔同嘅 and 病 and 人 as 咧， much as 佢哋係有唔同 possible 嘅要求嘅。 sort of 我哋希望可 facilitate 以盡量啦， and provide a model of care that really fits with what the patient 幫到更加多嘅病人，以佢哋 desires. 所希 And 望獲 having 得 said 照 all 顧嘅 that, I 形式 think we'd 同埋 all 模式 agree 啦，獲得佢哋 we feel a little bit better about the 應該得到 quality 嘅 of 照顧 care 嘅。 if we 咁 if 我 we 同 see 意 the 頭先 patients in 頭先兩 clinic 位醫生所講嘅 you know 情況 more 啦。 often 我哋 than 仍然 not. 啦，雖然都係追鼓勵我哋病人攞多啲翻到診所嚟做 How 檢 about me 查、 ask 嚟 a 覆診。 question before I ask David and Scott 我 to 想 answer the 喺 challenge? 我 So 問你 one 哋嘅 comment 下一 on 個 the 問題 chat 之前啦， is that 我想 someone will 問下， report 我想 back 問你 the 個問題 patient 嚇。 to GP 咁頭 if the 先呢 complaints 個 chat continue room 度 like 講咗啦。 an ultrasound. GP 最 said 後一 he'll 個人啦 not ，Vivian 佢問 willing 咗 to 個問 send 題 them 啦。 for 咁 定期 ultrasound and 嘅 blood 定 work. 期嘅檢查嘅話咧， So 其實唔係 I 咁 don't know 咁 whether 容易 you 可以做到噶，因為 gather 通常醫生咧， evidence 佢如果 and 冇 then 講 heard 嘅話， back 佢唔 from the 幫你約 patients 嘅話， what 或者 could 話 be 家庭 go 醫生 around 啦， and 唔係 maybe 個 he 個人都有 wanted to 家庭 connect 醫 with the 生噶， GP. 並唔係話咁 So I 你 got 你 challenges 講 too 就有 because I 可 know 能 GP 可以有呢個 many 情況出 patients 現。 in BC 其實我 don't 自 have 己 family 我 doctor. 高醫生我 So 自己 cannot 咧， be 我 heard 都有 from 發現 doctors 同 a 樣嘅 lot 問 for 題。 us. And 咁 we 如果 set up 病人佢自己冇家庭醫生嘅 automatic 話，照顧佢家庭 ultrasound 醫生嘅話啦， program. So 我 they 哋冇一 don't 個 call 中 me 間 use 人 the 可以 sound 協 ultrasound 助 for 到，即係 say delay by 6可 months 以 or 可以 years. 確定 Sometimes 可以 hopefully 更 it's 加 not 快 that 及 has 時咁 happened, 幫 but 到 it 我哋嘅病 happens 人。 that many 咁 people 如果真 miss 係 suppose 咁樣咧，就會令到好多病人咧，佢會錯過咗佢 All right, do 需 you 要 want 翻 me to 返嚟覆 respond to 診， that 需要 first 做 or 篩查嘅機會嘅。 So 咁 yeah, 通 that's 常 that's 至 a 少咧 very 最少 very 每 good 半 point. 年啦，你就要翻 So 返嚟 if 做 they 檢查。 don't 但 have 係 a 因為 family 冇家庭 doctor, 醫 we 生 keep 嘅話 them 啦， in our 佢有 clinic for 好多病人 follow-up 原來 until 係 they 佢哋真係 find 冇 a 辦法 family 做到呢樣 doctor. 嘢，而因為呢個原 But 因咧， we've been 佢最 lucky 終 in 冇辦 Alberta 法 to 及時 both 半 have 年每 the 半年咧翻 automatic 返嚟做檢 referral 查。 program for ultrasounds. And secondly, we've been able 咁 to 頭 work 先 with 我哋答呢個 primary 問題啊， care to 咁 develop 我 these 哋呢邊咧係 pathways. 有啦。如 So 果你 as 係冇家 did 庭 the 醫生嘅話啦， Vertebrazole 你係 pathway, 可以通過 I 其他嘅 helped 方式 with 得到 doing the 轉介去做 hepatitis B 喺 pathway. 呢 A 個 lot of times it's 其 not 他嘅地方 necessarily 去 that 獲得檢 GPs 查 aren't 去做 wanting 檢 to 查 do 嘅。 the monitoring, it's 咁 that 不 they 過 don't 咧， know 我見 exactly 到 what 咧，they should be 我有 doing. 啲病人咧，佢哋話唔 And 係話
佢唔想做，但係佢唔知道點樣約，唔知可以去邊度做，唔知要做啲乜嘢。咁所以啦，當我哋轉介病人去做呢啲超聲波檢查嘅時候啦，我哋就要講清楚我哋需要佢講啲乜嘢。咁當然而家呢個啦，仍然係一個好新型嘅提出嚟嘅一個方案啦。咁仍然有好多詳情啦，係需要去繼續去傾嘅。係，我係非常之同情啊嗰啲病人啦，佢話係真係話揾唔到家庭醫生嘅。因為我哋都想幫病人，但係如果你真係揾唔到家庭醫生，或者話你嘅如果係一個病人嚟見我，佢嘅情況好穩定，咁我係冇太多我可以做到嘅嘢，我會將佢轉介去見翻佢嘅家庭醫生。但係如果佢冇家庭醫生嘅話啦，咁反而係錯過咗，或者係冇咗呢個可以幫助到佢嘅第三個嘅幫助到嘅第三方嘅一個係處喺之間嘅咁樣嘅治療人員。咁所以目前為止，的確啦，係我哋唔係有非常之充足嘅家庭醫生啊、檢查中心啊，每個星期可以對所有嘅病人可以提供呢方面嘅服務。
咁係而家係 we- 我哋 our 目 numbers 前 gets 呢個醫療 bigger 系統 and 當中一 bigger 個 and 唔完 bigger. 美嘅地方。我哋希望啦，咁未 you 來 know, 我哋會有一個 trying to 更大嘅 think 團 of 體， maybe 更加 shared 多嘅 models 工作 of 人員、 care 醫療 where 中心 we're 可 still 以 engaged, but 幫到 maybe not 我 as 哋嘅 frequently 病人。 as every 6 months or 咁 every 就算 year, 唔可以做 would 到每 help 半年、每一年， with our ability to see 我哋亦都 everybody 希 that 望 needs 可 to 以 be 盡量 seen. 係可以幫到病人幾多就幫幾多，等佢哋 David, 至少 I 要 know you're 獲得 smiling when 篩查。 Curtis 係 David， 我見到呢隻係笑，你想講咩？我想講，因為對於我嚟講嘅話，我從來都冇遇到話有啲咩問題，我哋病人話我哋約唔到醫生啊，我哋翻唔到嚟做檢查，所以係我嘅經驗咧唔係咁樣嘅。咁我見到嘅病人啦，佢哋唔介意要揸車2個鐘嚟睇醫生，要每隔一段時間揸車2個鐘去做檢查。而且我哋呢邊嘅email， 我哋呢邊嘅系統咧，我覺得係冇任何呢方面嘅問題。咁你話藥物嘅成本嘅話啦，咁可能對一啲病人嚟講啦，係一個好大嘅困難，但係咧大部分病人啦，佢仍然係可以負擔得到嘅。咁我嘅問題咧就係、我哋時間同工作，我哋時間同人員有限，我哋冇辦法，我哋而且因為醫生咧，亦都係人數係唔夠嘅，我哋可以見到嘅病人最多每日係有限嘅。我哋希望可以幫到更多病人，但係咧，因為我哋醫生嘅人數，我哋嘅設施係冇辦法做到咁多。所以對於我嚟講啦，我自己本人嚟講啦，我覺得而家目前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我哋需要一個更加好嘅醫療系統。咁又比如話啦，好似我嘅情況啦，如果我4年冇手術嘅話啦，我嘅診所就會俾人收咗㗎啦。咁所以咧，而且咧，你話培訓醫生嘅話，呢個亦係另一個好大嘅方面嘅問題，唔係咁容易係有呢個機會同埋時間空間可以培訓到新嘅醫生，等佢哋繼續做翻我哋做緊嘅嘢嘅。咁我哋呢邊咧係真係太忙啦，忙到真係，甚至因為我啲病人啦，佢哋係已經有50年嘅病史㗎啦，佢嚟我哋呢邊睇醫生係超過50年，所以我哋嘅病人患者嘅人數越嚟越多，越嚟越多，所以咧係呢個對於我哋嚟講先係最大嘅問題。咁我覺得啦，對於 AI， 我哋希望咧係可以通過人工智能嘅方式啦，可以幫我哋盡量咁樣篩查分流病人，將可以幫到嘅容易處理到嘅病人啦，係由我哋嘅 AI 系統、人工智能啦去幫呢一類病人，而嗰啲係真係要翻嚟診所啊，一定要翻嚟嗰啲病人咧，係可以獲得我哋呢邊嘅照顧，咁樣咧就可以盡量去保證更加多嘅患者可以都或多或少獲得適合佢哋嘅照顧。頭先黃醫生你講嘅嘢真係好新穎啊！我都希望有咁樣嘅技術。我係方醫生啦，我遇到嘅問題咧就係佢哋嘅病人獲到嘅佢哋所要嘅呢啲藥方啦，去攞藥啦，同埋咧醫生培訓啦、送藥啦，同埋點樣去以咩形式去俾我哋嘅去睇診啦？呢啲都係方方面面都係或多或少都係有問題。我哋係遲早咧都係需要有呢方面嘅改變嘅。咁或者未來啦，當然我哋而家嘅系統唔係完美嘅，但係我哋可以做得更好。我希望未來咧我哋可以獲得更多嘅資助啦，等我哋下一代我哋嘅病人可以獲得更多全面嘅服務。我希望 Scott 你唔好退休啊！咁你至少啦，你就你可以話俾我哋知個社會點樣發展，你幫到幾多病人。咁而家我哋呢一代嘅話啦，我哋呢一代如果好多人都退咗休啦，下一代嘅我哋需要培養更加多新嘅醫生更加多新人可以繼續照顧呢個社區。咁同埋我想講啦，如果你係患有乙肝嘅話啦，佢係可以令到個病人咧病情咧變得好複雜嘅。咁有啲藥物啦，係可以通過口服藥物去照顧，有啲藥物啦係通過其他方式去照顧。咁希望未來啦，我哋會有新型藥物啦，可以令到病人唔需要咁頻密咁翻嚟睇診。咁而且用緊嘅呢啲而家我哋所使用嘅呢啲醫療藥物嘅藥物咧，佢係有時間限制，即係話你係要盡快去使用呢啲藥物。咁我哋而家就要開始考慮，我哋點樣喺我哋診所度，喺我哋個嘅診所度，令到佢更高效咁樣幫助運作，都幫助咁多病人。睇下點樣可以通過藥物嘅方式或者其他治療嘅方式啦，係從時間嘅角度控制病情嘅角度，可以幫到更多病人控制佢哋嘅病情。咁喺加拿大有好多地方咧係冇我而家所講到嘅呢啲治療方案嘅，或者冇呢方面嘅考慮嘅。咁我諗或者咧而家係一個好嘅時機，我哋開始考慮啦，我哋係咪需要一啲更加新嘅基建設施，更加多嘅基建設施咧，可以幫到更多病人。嗱，我係馬醫生。
嗱，乙肝嘅話啦，係一個比較複雜嘅病嘅。咁佢嘅病人嘅呢個病毒係病人身體當中 DNA 咧係會有時偏高，有時偏低，有時候咧佢嘅可能腎臟會出現衰竭，或者會其他嘅變化。咁呢個主要嘅照顧嘅話啦，咁如果淨係家庭醫生嘅話，佢冇呢方面嘅專業嘅知識嘅話，佢哋可能係真係照顧唔到。為咗呢一類幫呢一類病人啦，提供到太多嘅治療嘅。咁如果我哋冇太多嘅醫生知道呢啲治療、呢啲病情點樣治療嘅話啦，咁係會令到最終咧係會令到病人冇辦法真係得到變化，最終都係要見翻都係見翻專科醫生先知道。咁好似我成日遇到，我成日聽到一句話咧，就係我病人同佢講，我冇家庭醫生可以幫到所以冇家庭醫生轉介，我又見唔到肝臟科嘅專科醫生。咁所以喺呢個對於我嚟講咧，好常見嘅呢個情況。咁而我所見到嘅其他嘅呢啲同事啦，呢個同行啦，佢哋好多咧係對於乙肝嘅病人嘅照顧咧，佢係冇呢方面嘅經驗嘅。你講嘅係的確係咁樣嘅。咁我覺得啦，如果係我哋呢邊可以幫到嘅地方咧，如果係有你哋所在嘅地區家庭醫生想了解更多關於肝病嘅治療嘅話啦，佢係可以嚟從我哋呢邊阿伯達省，我哋阿伯省呢邊咧，我哋有相關嘅協會啦，我哋係有啲治療係可以俾教學咧，可以俾到醫生。咁至少家庭醫生啦，會了解到更多關於治療乙肝病人嘅資料。佢哋至少會知道每隔半年就要幫病人做篩查，要幫佢做超聲波，要幫病人驗血。咁我哋亦都有啲更加專業嘅資料啦。一個星期有一個星期5日嘅呢個電話諮詢嘅服務。咁如果醫生有問題嘅話啦，亦都可以打去我哋呢個健康網絡度啦，去問佢哋嘅問題嘅。另一個方面啦，係我哋嘅病人或者話我哋嘅社區啦，佢哋亦都可以獲得更多呢方面嘅公眾資訊嘅。咁好似話我哋今日聽到好多人講，頭先我嘅幾位病人，佢哋都知道佢哋而家發生咗啲咩事，佢哋應該點樣做。咁我覺得係如果當我哋等病人知道更加多自己病情，知道點樣幫助自己去控制佢病情嘅時候咧，我哋係可以慳咗好多時間，係等更多人知道佢哋應該要去做啲乜嘢，幾時去做啲乜嘢，去獲得幫助嘅。咁我覺得呢個咧，亦都係另外一個角度啦，係可以幫到我哋呢個社區嘅方式。Kalina，我想問下，多倫多嗰邊有冇咩病友有問題嘅？咁頭先我哋講咗啦，我哋喺唔同地區度工作嘅醫生啦，我哋所遇到嘅問題啦係唔一樣啦，我哋都傾到啦。而家目前仍然存在嘅障礙係啲乜嘢啦？咁你哋嗰邊咧有冇啲咩病人想問？喺親自到場嘅有冇邊個病人想問問題㗎？喺我問問題之前啦，我其實啦，我想講幾句話嘅。咁我喺呢個行業咧，亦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咁我講翻呢個容量嘅話啦 ，capacity 啦，我喺呢邊啦，已經係同好多唔同嘅肝臟病科嘅醫生啦，係合作咗好多年。我有啲病人啦，佢話你將我轉介去呢個社區嘅診所啦，咁我幫佢轉介咗之後啦，咁有好多人最後仍然係翻嚟我哋醫院呢邊做檢查。或者你啲病人想翻嚟見我，唔係你啊，你都退咗休咯。佢哋你啲病人應該係想翻嚟見我，黃醫生。咁我自己覺得啦，係咪真係容量可以容納到幾多病人係一個原因咧，定係咩原因？所以我唔知道。我覺得咧，病人咧，佢哋係會覺得我中意翻嚟睇翻你，因為我覺得你先可以解答到我啲問題。咁所以咧，我認為咧，所以家庭醫生可能的確係因為唔對呢個疾病了解唔係太多啦，所以令到病人唔係太相信佢哋嘅建議。係咯，如果病人話我問我醫生佢呢樣又唔知，嗰樣又唔知，咁所以咧，其實呢啲問題係可以被解決到嘅。我哋嘅醫生咧，我哋家庭醫生咧係需要接受更加多嘅教育，關於呢方面點樣去照顧病人嘅。咁同埋另一點咧，就係你需要確定你去見唔同嘅病人嘅話，你要俾幾多時間俾個病人。咁我每次見病嘅時候咧，我都會諗我會問我病人，我會問我自己，我係咪俾咗充分嘅時間俾咗呢個病人，等佢獲得治療？佢係咪佢有嘅問題已經係得到回答？咁我喺咁多年嘅從業期間，我接觸過好多嘅病人，咁我都係咁樣去諗。咁我有一日啦，
我有一個病人嚟問我，Colina，咁我一直用緊嘅呢種口服病嘅病，我一直食咗咁多年嘅呢個口服藥物，我到底係咩病啊？咁所以或者咧，我哋係唔應該去假設個病人其實係真係知道佢係咩回事嘅，可能咧我哋係真係要同個病人去傾再同佢確認翻你係咪知道你而家係咩問題，你點解要食呢隻藥？我呢個病人咧，佢後尾嚟見我，佢係以為自己係丙肝嚟睇醫生嘅，咁其實佢唔係呢種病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作為呢個醫療嘅從業人員啦，我哋唔可以咁樣輕。我哋其實我哋係需要負責任嘅，因為我哋咧係可能未俾到我哋嘅病人足夠嘅時間去等佢了解佢到底係咩問題。我就想同大家講呢幾句。咁我頭先喺 chat 度咧見到叫做 Victor Chan 啦，頭先同我哋講解嘅嗰位嘉賓啦，佢有個評論喺度嘅。佢話：我覺得咧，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就係，我之所以每次都願意翻醫院去睇翻，揸兩個車去見翻醫生，係因為我覺得我醫生佢知道好多嘢，佢係真係嗰個可以幫到我嘅人，佢係真係嗰個照顧我嘅、在乎我嘅病情嘅人。咁所以我係好願意翻去山長水遠去翻呢個醫院去睇翻醫生嘅。咁好似頭先嘅幾位嘅工作人員嘅醫務人員講啦，咁可能係因為我哋呢個家庭醫生啊冇足夠嘅知識啊，因為我哋所以講，我覺得咧翻嚟講嘅話啦，其實咧可能的確係事實啦，我哋可以每日可以見到嘅病人，我哋係咁多，但係咧我哋仍然係有可能，如果我哋家庭醫生了解更多，對呢個病情了解更多嘅話啦，係有更多病人可以獲得照顧嘅，因為並唔係所有嘅患者都需要第一時間嚟轉介嚟我哋呢個肝病診所，咁佢哋咧，但係我哋又唔可以放棄呢一類嘅病人，所以啦，如果真係對於呢個乙肝嘅公眾教育啊、治療方式啊，好似咁樣嘅呢啲公眾教育咧，其實係有必要嘅。咁等大家更加知道，有時我哋家庭醫生啦，更加有信心知道，如果佢哋如果遇到乙肝嘅病嘅話，點樣去處理呢一類病人？嗱，我想講啦，咁其實真係。有時候亦都會有啲極端嘅例子嘅，咁有啲病人啦，我之前有見到一個轉介咗一個案，有病人轉介咗俾我，我睇咗佢嘅病之後，佢嘅檢查結果之後咧，佢完全都唔在乎，我覺得係因為我係好難被嚇親嘅，我見到呢個病人嘅記錄之後咧，我係即時 call 呢個病人，同佢講你應該點樣做。後尾個病人同佢講：你去死啦！我啲咩病啊？我唔要啊！我唔做啊！所以有時候咧，你唔可以統一而言，因為有啲病人佢係有啲比較特別嘅患者咧，佢係唔肯接受治療嘅，係有咁嘅情況。你講嘅呢個情況咧，我係冇遇過啊。不過咧，可能我覺得病人咧，可能仍然啦係對自己嘅病情並唔夠了解啦，所以唔知道自己嘅情況係如何，所以佢哋會拒絕治療、拒絕做檢查。咁可能咧，亦都與呢個涉及呢個醫患之間嘅信任。咁最終啦，我哋作為呢個從醫人員，作為醫生咧，我哋希望係可以救到病人。咁未必有可能啦，最後我哋可以令到病人確信佢需要治療。我覺得咧，我哋作為醫者嘅話咧，你唔可以太執着嘅。咁你希望可以醫到100%所有每一個病人，但係咧每一個人都係需要對自己嘅病情負責嘅。你的確係社會係存在呢個睇診嘅容量啊，揾唔到冇辦法獲得檢查嘅呢啲情況存在，但係唔係話完全冇可能嘅。我覺得咧係因為而且係為咗你亦都需要對其他病人負責。如果你約咗呢個病人約咗佢3次，佢3次約咗唔嚟，或者話佢成日遲到，咁你就唔應該去為佢去繼續去執着呢個病人㗎啦。每一個人都應該對你自己負責。我哋嘅時間係好重要，我哋好重要，唔可以個個都幫一樣咁去幫。我哋嘅時間咧係要俾到嗰啲希望可以獲得幫助嘅病人嘅。我都覺得另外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咧，就係要知道啦，無論點樣都好啦，最終病人咧佢哋翻嚟。我覺得咧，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並唔係話病人唔肯嚟睇醫生，定係話唔係話佢哋唔想嘅，或者係唔夠，話冇呢啲資源嘅，而係佢哋對自己嘅病情唔夠了解，佢哋認為佢哋可能會誤會自己嘅病情唔嚴重啊，係好小事啊咁樣嘅情況，先令到病人最後尾佢又冇去尋求救治嘅。
咁好似對於呢一類咁樣嘅病嘅話咧，咁就會好可惜咯。原本係你可以係有一個好好嘅治療嘅機會嘅，但係你錯過咗最佳嘅治療機會，最後啦，佢就變成一個無法逆轉嘅到最嚴重嘅肝癌嘅機會。咁同埋啦，係啊，你講呢樣嘢嘅話咧，我哋亦都有兩句話想講。有啲病人咧，唔單止淨係病人佢哋自己，病人嘅家人啦、家屬啦，亦都需要了解個病人患有嘅疾病係點樣嘅。咁因為唔係所有嘅病人咧，佢都係自己照顧自己，佢哋係依賴於佢哋家人帶佢哋去睇醫生嘅。咁所以咧，佢哋嘅家人咧，我哋亦都唔好忘記係非常之重要嘅，係需要呢個公眾教育。我自己覺得啦，我嘅病人嚟講啦，太多嘅患者，佢哋多數係因為我想去睇醫生，但係我真係冇辦法，我要請假，我約嘅時候你又唔得閒啊，我有仔女啊，我要照顧佢哋啊。我覺得係好多嘅病人咧，佢哋係出於各種唔同嘅原因係冇辦法尋求治療，甚至咧係語言治療都係一個方面。佢哋話我又唔識講英文，我唔知點樣同佢哋傾，約唔到時間。好似我哋病人嚟講啦，當然佢哋有語言障礙嘅話，雖然我哋係已經有 iPad 可以撳去翻譯，但係咧，亦都有啲工作人員咧，佢哋識講唔同嘅語言，但係呢個咧仍然都係有一個仍然都係有呢個問題嘅。我覺得咧，你呢個咧，大家講太多呢啲咧，係真係唔係已經忽略咗病人自己嘅意志嘅。意思即係話，如果病人自己都唔想俾你醫好，咁你係冇辦法叫成一個扮瞓緊嘅人㗎。我覺得黃醫生你嘅睇法同我哋真係好唔同啊！唔係，我係話你係因為你嘅時間有限嘅，你冇可能對每一個人都公平嘅。因為如果係病人自己係需要對自己負責，我哋咁多個病人，我哋對呢個病人負責，可能對於另外一個病人嚟講係對佢唔負責。我想講嘅話唔係話放棄病人，我意思係話你要現實啲，你要睇現實，你做到幾多做幾多，你只可以做到係真係可以做到嘅嘢。係啊，你咁樣諗㗎，個個都得，個個都咁，我將我全部啲病人轉嫁去阿伯達俾你咯喎。咁頭先咧，我哋有一個病人啦，佢講咗佢之前喺難民中心佢做嘅時候啦，點樣幫到病人嘅。咁好似一個頭先我有一位講者咧，佢係患者啦，佢講咗佢喺嗰度佢自己本身係患者，佢點樣可以幫到其他病人點樣可以獲得更多治療？我意思唔係話你唔。我唔係話你唔好醫個病，我係話如果你病人唔想醫好，就好似頭先我個病人，佢叫我你去死啦！我啲咩病？你遇到咁樣個病人，你點樣醫佢啫？佢自己唔想俾人醫嘅話，你唔可以將你嘅精力浪費喺咁樣嘅病人身上㗎。仲有好多病人需要救助嘅病人係需要我哋嘅救治。咁頭先聽到你哋講之後啦，亦都令我諗起我其他另外一個病人嘅咁。後尾呢個病人啦，佢一直想見醫生啦，但係然而咧佢係冇辦法見到醫生。咁佢同我傾咗好多，後尾而且呢個病人啦，因為我冇辦法去強迫病人去接受治療，或者係接受邊一類治療，所以咧雖然我俾咗唔同嘅治療方案俾我嘅病人，咁我呢個病人咧佢係有變佢自己啦，係有佢自己嘅諗法，佢嘅喺唔同嘅時期啦，佢會改變佢嘅做法，佢想得到結果嘅。咁所以的確咧，你唔可以話你都唔可以強迫病人嘅都係要依照個病人自己自願嘅方式去照顧佢哋。咁頭先聽咗咁多嘅治療師，你哋咁講，咁我覺得啦，當然啦，佢係唔同地區有唔同嘅人口嘅特色啦，咁亦都要根據我哋嘅從業嘅地址嘅位置啦，同埋我哋專業啦，同埋人口嘅特色啦，去揾到一個最好嘅配方一個方案啦，係幫到更加多嘅病人。我覺得呢個好似我哋呢邊啦，喺我哋呢邊嘅話啦，我哋係分工嘅合作嘅。咁比如話病人咧，佢如果需要接受化療嘅時候，佢係需要去到化療嘅部門去接受救治。咁我覺得係可以係需要分工嚟幫佢哋。個乙肝嘅話啦，係咪要引起咗肝臟損毀之後先去接受醫助？咁我覺得呢個問題咧，佢係有一個標準嘅。不過咧，有唔同嘅專業人士咧，佢哋對呢個標準咧係有唔同嘅睇法。簡單啲嚟答啦，就係如果呢個肝臟病咧已經係對肝臟造成損毀啦，係一定要接受治療噶啦。咁但係咧，呢個肝臟損毀嘅話咧，佢唔係單獨嘅由其中一種病嘅去造成影響，佢可能因為本身個病人有丙肝啊或者其他嘅疾病，係同時對呢個肝臟有損毀。係簡單啲嚟講啦，從我嘅角度嚟講，如果我哋發現病人嘅肝臟出現損毀嘅話咧，就係需要接受治療嘅時期。咁另一個分類嘅類別咧，就係
我哋會睇個病人 ALT 嘅指數係幾多啦，同埋呢過去幾年嚟呢個病情嘅發展啦。咁不過咧，因為我哋唔係每一個病人啦都係有呢個長期嘅病歷嘅，所以唔係話咁容易去界斷到邊度幾時先係最佳嘅治療嘅時機，同埋幾時先可以開始用藥。除此之外啦，仲有每一個病人佢係自己嘅唔同嘅情況，所以咧從好多唔同角度嚟講咧，你都唔可以單獨咁樣獨立去睇一個事件，你需要從唔同嘅角度去判斷，盡量得到更加多關於呢個病人嘅詳情，佢嘅病情嘅發展，咁先可以界斷到一個更加適合嘅時期，先可以揾到呢個時期幾時開始接受治療。咁頭先講咗啦，其實一個而家另外我哋而家目前依賴嘅一個好重要嘅治療嘅一個篩查方式咧，就係你每隔六個月，每隔一段時間啦，就要翻醫生嗰度去做篩查，去驗血，咁樣啦。通過咁樣方式咧，我哋先會知道你個病情嘅發展如何，先知道佢係幾時去到咗一個係迫切係迫切需要接受治療嘅時期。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點樣知道啲病人幾時要用啲咩藥咧？咁如果病人佢本身有癌症啊，用緊化療藥物啊，我哋俾唔俾佢用呢隻藥咧？咁如果話病人淨係用緊某一隻藥物用咗好短嘅時間，咁我哋係咪應該可以俾佢用其他藥咧？我點樣知道我應該俾佢用啲咩藥？我係 Cooper，我嚟講我覺得咧係你越早開始俾病人用呢隻藥物嘅話咧，咁病人可以從呢隻藥物得益嘅效果咧係越早嘅。咁因為呢隻藥物嘅話咧，佢係需要長期使用嘅。咁對於大部分病人嚟講啦，呢隻藥物咧係一定要持續去食緊呢隻藥噶啦。咁你食嘅呢個藥物時期越長嘅話啦，病人可以獲得保護嘅時間就越長。咁除非話，如果你本身係好老年紀好大嘅話啦，因為而且呢個問題咧，亦都要考慮病人本身嘅年紀嘅。咁如果病人本身年紀細嘅話啦，佢未來又係仍然有機會可以獲得新型嘅藥物，可以徹底治療佢哋嘅藥物，治療佢哋疾病嘅藥物嚟嘅。咁同埋我想同大家講，你呢個guideline 即係一個原則，佢只係指俾你指引嘅一個方式，你唔可以100%完全依賴於呢一樣書本嘅內容嘅。你需要根據你對病人嘅了解，你嘅知識去幫助病人去判斷最啱嘅治療嘅時機。咁同埋係咯，同埋另外啦，你仲要睇病人仲有冇其他嘅病合併嘅疾病啊，佢有冇其他嘅症狀啊？係啊，咁當然係咁樣噶。好似我哋呢邊治療緊嘅病人，甚至有一啲佢係仲需要接受呢個透析添。另一個角度咧，就係你需要考慮咗病人嘅年紀，同埋佢真係想要啲乜嘢。咁可能啦，呢個積極治療會對病人有個嘅疾病咧有治療嘅作用，但係佢有可能係對病人咧係帶嚟太大嘅痛苦。咁如果病人咧，佢希望佢自己已經接受咗呢個事實，佢係有呢個病嘅。咁而且目前階段咧，呢個疾病咧係冇辦法被徹底治癒，咁所以亦都要尊重病人自己意願，佢係希望可以可以食少啲藥，減少藥物對佢身體造成嘅副作用，等佢可以更加舒服咁過埋剩翻嘅日子。呢個亦都係我哋需要去考慮嘅一個原因。另外一樣咧，就係唔同嘅病人咧，佢對於藥物嘅反應效果唔一樣嘅。你用同樣嘅劑量俾唔同嘅病人，佢可能有啲病人用咗呢個劑量啦，佢仍然冇出現炎症啊，佢冇出現其他嘅症狀，而有啲病人佢係已經出現咗呢啲症狀噶啦。所以你要唔同嘅病人咧，你係要有單獨嘅獨立嘅去思考點樣去幫到呢個病人，係唔可以將唔係一個治療方案就可以幫所有人嘅。我想最後一個機會俾 Carla Coffin 醫生啦，咁佢等下最後一句話。咁頭先我同事都講咗好多非常之有意義嘅説話，咁係咯，我想同你講啦，都係講翻呢個階段，即係話你唔可以完全依賴於書本內，當然書本嘅內容係幫助你去了解嘅一個起步，但係咧根據你嘅從業嘅經驗啦，你對病人嘅了解啦，你係唔可以完全淨係根據書本上面嘅內容去睇診嘅。咁好似頭先亦都講咗啦，你如果工作人員啦，你嘅醫務員，你係喺歐洲接受治療啊，或者話或者話喺東亞啊，我哋都有自己唔同嘅地區嘅人士，我哋有自己嘅比較特別嘅睇法。咁呢個一定唔會有錯嘅問題咧，就係你每隔半年、每隔一段時間，你就可以定佢做篩查做檢查啦。呢個係一定冇錯嘅。我好高興啦，今日見到大家咁樣積極去發表你哋意見啦，咁同埋我哋在座嘅嘉賓啦，同我哋講咗咁多咁有意義嘅資訊嘅。咁我哋今日嘅活動咧就去到我哋今日嘅尾聲㗎啦。
you.